歡迎嚟到花式特攝啊！係咁啊！我哋今日咧又好犀利啦！我有一個好特別嘅節目啊，就係做一個香港武師、香港動作指導嘅訪問啊！咁我哋就請到梁博恩師傅喺我哋呢一個花式特攝嘅訪問裏邊嘅。大家好，歡迎博師傅。係啦，咁我自己有少少介紹博師傅先啦。博師傅就係喺我香港嘅特技人工作裏面認識㗎啦。咁博師傅咧其實做咗好耐一個關於特技人嘅工作啦，都20年以上。20幾年咯，26年。26年，係。我26年嘅時間啦，咁一個好資深嘅特技人同埋武術指導嚟嘅。咁我哋點解今次花式特攝咧會關於香港嘅武術指導會有呢個咁嘅訪問咧？因為咧就唔講俾大家知住，等大家聽到最後一條問題咧，你哋就會知道哦，原來咁嘅事嘅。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就先睇咗博師傅有啲咩可以 share 俾我哋知先。咁我哋呢個時間咧，就不如請博師傅少少介紹自己先。我99年入行嘅，就 TVB 動作演員訓練班啦。咁啊喺嗰度訓練啊，即係一出嚟就係拍 TVB 啦，拍 TVB 劇集啦。其實係體操入行嘅。我練體操嗰陣時，個阿 Sir 就係以前都做武師嘅。咁佢就咁啱無線請人咁啊。無線部嘅經理就揾正我阿 Sir 咁啊，就帶咗我哋入行啦。無線開始啦，咁就做下咁咪拍電影咁樣，跟住就做武術指導咁樣做到而家咯，又係啦，係。咦，睇嚟即係除咗係動作之外啦，即係仲有體操啦，因為我哋嗰個身體都嗰個喐動都好緊要啦，做特技人，特別係以前個年代啊，即係好多好搏命嘅動作啊。以前興古裝嘛，古裝比較多啲翻騰動作啊、關鬥咁樣，所以以前就係通常入行都係識翻係會着數啲咯。咁由特技人啦，再轉成武術指導啦。咁呢段時間你拍過咁多套，有冇邊一套係覺得即係最有記憶、最搏命嘅？可以話俾大家知道。哇，好多套喎都係啊。講少少嚟聽下。譬如我拍逆戰啦，嗰陣時謝霆鋒嗰套啦。咁我嗰陣時我記得我替過個軍人咧，就係揸個裝甲車去到前面就要爆炸。成個裝甲車爆炸，連埋我個人都燒着埋咧，即係火人嚟嘅，即係做埋火人。跟住架裝甲車又撞落另外一架車度，個人又彈埋出嚟咁樣咯。係啊，咁呢個都幾危險嘅。試過拍林嶺東啦，大導演啦，咁嗰時要求好高，好逼真啊。咁啊試過用真開山刀去拍一場戲，真開山刀劈我咧，咁我又閃咯，夾又擋咁樣咧，開咗風嘅。開晒風㗎！哇！要攞真開山刀睇住劈爛個篋。我真係劈爛。真係要劈爛個篋啊！咁啊仲要 long take 咧，係啊！咁嗰陣時嗰個年代冇而家咁高科技咧，咁變相好多都實拍啊！譬如嗰啲爆炸，因為唔會 key 啊，冇嗰個電腦特技 key 落去啊！你睇眼見咁大個火球就咁大個火球，嗰陣時就會係危險咯。其實喺當年或者依家啦，即係你覺得喺你做特技人嘅時間，開始有更加多機會啦，可以做到一啲指導工作啦，可能甚至乎去到動作導演嘅崗位，有啲咩即係個轉變上，你覺得有咩最唔同嘅位喺邊度咧？本身做特技人同武指個崗位其實都幾大分別嘅，即係你特技人就係你着件衫去做動作啊嘛，武指就係你要去設計個動作啊嘛，個武指就等於個導演，只不過係拍動作個導演啊，你要設計成場戲個動作，嗰場戲點樣拍啦，嗰啲動作點樣打啦，你個特技人就好似一個演員咯，即係所以叫動作演員咯，你去到就係要演翻嗰場戲個動作出嚟，係啊，所以就都幾大分別嘅，係啊。我就好早做副指導嘅，我入咗無線做咗5-6年，24、5歲我已經做副指導嘅啦。其實嗰陣時係啊，跟過好多指導嘅，譬如火星我都跟過。要同埋你要知道迎合到個指導，佢要設計啲咩，或者佢要啲咩安全措施，咁你要幫佢諗埋嘅。嗰陣時係啊，即係會幫指導諗好多嘢。但係我覺得係真係一個武師去到替身。去到做副指導，再去做指導係會一個全面啲啦，同埋你諗嘅配套會係多啲啦，係啊。我知道博師傅嗰陣時係有套作品啦，叫《一秒拳王》啦。我都好中意呢套作品嘅，因為我覺得佢呢套作品咧好挨近我哋呢啲圈子，係比較覺得
動漫 feel 啊，係佢成個古仔個構思啊，或者佢成個結構都好似動漫角色咁。咁呢套就係博師傅你做指導啦嗰陣時。其實都好動漫嘅，真係。即係由劇本開始度嗰陣時，恆仔都有揾我去傾嘅。嗰陣時未拍過打拳係講閃避嘅。係啊，即係你都係你打我，我打你咁樣。好少話你講閃避講步伐。咁我話你不如試下咁樣拍啦。話你即係諗一諗有閃避步伐。咁即係我都俾好多 reference 佢嘅。咁嗰陣時都參考好多第一神拳。動漫上面佢就畫咗好多步伐啊、閃避嗰啲。但係我想問下嗰個1秒嘅能力，呢一個係編劇或者係創作嗰邊諗啊，定係你同佢傾出嚟？其實佢成個劇本佢諗咗出嚟有1秒能力先嘅，係啊。但1秒能力佢開頭諗係咪出絕招咧？我就同佢講話咁啊，梗係唔係咁啦。即係我俾啲 reference 去睇嘅，我話你1秒能力，咁你臨尾出絕招，咁其實我話而家好多打拳嘅真係打拳嘅，你 Mayweather 咁樣。佢都好似閃咗你唔知10幾20拳先出嗰一拳喎，咁佢都唔止1秒能力啦，我話係咪先？係啊，都大家有份去參與，都仲有幾個編劇啊嗰啲一齊去諗咯，係啊。港產片拍攝咧喺電影上邊都好彩咁，我都跟你開工，都接觸過好多場面啊。咁近期參與咗，即係都唔係近期啦，都年幾前啦，參與咗套電影啦。咁嚟緊會上啦，就係《寒戰1994》。咁呢套對我嚟講都幾即係幾深刻嘅，因為嗰場我係要同劉俊謙啦，要喺車裏邊打啦。咁都覺得係喺嗰個香港嘅製作嚟講係好正嘅，因為佢除咗綠幕之外啦，仲有實拍啦。港產嘅警匪片都好多，特別係近年都多啦咁樣。咁你覺得《寒戰》今次係同以往有啲咩好唔同嘅地方？好似多咗好多動作呢次，無論槍戰啊或者一啲打鬥都多咗好多。過咗一半係動作，我都係過咗一半係動作。係啊。甚至乎動作今次我自己觀察就係覺得多好多真係要打嘅嘢，即係要打嘅嘢咯，拳頭交嘅嘢。係啊。因為以往我記得如果比較多大場面咧，應該係大事件。寒戰1嗰陣我有做啊，有做替身，有做武師嗰啲都係啊。但係嗰時唔係話特別多拳頭交咯，唔係好多動作啫。嗰時有好多係只係啲飛車啊、開槍嗰啲咯。香港如果講係警匪片呢個格局嚟講咧，佢能夠可以有埋啲刀光劍影啊、拳腳嘢啊，呢個就係真係最唔同嘅地方咯。即係所以各位觀眾記得留意5月1號啊，5月1號《寒戰1994》啦。講埋最後一個問題，呢個問題就係點解我哋今次花式特攝咧會揾博師傅上嚟咧？原來佢同我透露翻咧，當年嘅《蒙面超人響鬼》嘅香港版 MV 咧，博師傅係有份參與。係啊，你介紹下嗰陣時。我咪做嗰個響鬼咯。就係做響鬼，做嗰個響鬼咯。但嗰個就MV 係關楚耀唱嘅，咁就唔係話咩打怪獸咯，反而係喺度可能跳下彈床啊，咁擺啲 pose 咁樣咯。套衫好靚喎。係，套衫真係好靚。喺日本真係運過嚟，都輕㗎。唔係想象中咁重㗎，個頭盔都輕㗎，好多細個窿咧。做到好透氣嘅，好靚嘅其實佢。嗰陣時點樣去揾到你去幫手做呢個？咁佢無線拍啊嘛，咁無線都要揾翻啲特技人去做咯，係啊。嗰日喺拍嘅時候，除咗譬如話翻，好似係冇戰鬥位咁樣。冇戰鬥位嘅，冇怪獸喺度。係啊，但係就有純粹擺 pose 嘅啦。都係一個幾好嘅。幾好啊，係，因為我覺得嗰個設計幾靚嗰件。即係成個響鬼嗰個造型，我覺得係，係啊！我哋今日呢個訪問，哇！真係獲益良多。但係咧，未放得博師傅走住，因為我哋今日又有其他成員喺度咧，就係想即係跟阿博師傅學下嘢啊咁樣啦。講先，我跟你哋學嘢。哇！我仲未跟你學夠嘢喎。即係睇下我哋揾啲動作打。玩下啦，即係等觀眾都可以睇下博師傅嘅動作。好，我哋依家即刻去練習。特別，呢下咧，不如你唔好做
咗俾佢正面打中，好跟住跟佢跳。Action！即係你放緊望，跟住就衝啦。Action！都借到啊！咁我哋今日嘅動作片咧就拍完啦。今次咧唔係蒙面超人嘅cover片啦，好耐冇即係親身去打啫。係啊，係咯。今次又親身去打，辛苦晒。辛苦你啲手做嘅。係咯，真係你哋辛苦啲。頭先我哋都傾咗好多偈啦，訪問嘅時候，哇，傾咗好多，仲要同動漫嗰邊有啲關係啦。以前蒙面超人嘅特攝年代啦，即係希望我哋將來開咗一啲新嘅 project 係直播嘅 podcast 咁樣，大家傾下偈啦。再咁我哋嚟緊咧都會再繼續揾唔同嘅香港武師啦，即係香港嘅或者動作指導啦，過嚟一齊做訪問啊，一齊夾下招咁樣俾觀眾睇一睇嘅。係啦，咁我哋今日係咁多，博師傅。好啊，係辛苦晒，辛苦你哋，真係開心。即係辛苦你啲手做真係。係，大家都辛苦，全部辛苦。好，係咁啊，我哋今日係咁多啦。係，我最近係 Super Dexter。